大家好，我係黃奇泰物理治療師。我想今日用 RRS Blade 係演示一下點樣咧。如果屋企裏面咧係有人去幫你手去治療你嘅腰背不適嘅時候，我哋點樣用一支 RRS Blade 去幫助趴喺度嘅人咧去放鬆佢腰部嘅肌肉嚇，或者點樣治療好佢一啲嘅身體嘅不適嚇。咁我首先咧，我哋先開住咗支槍啦。咁可以開到3度先嘅嚇。其實如果做腰背，可以先用最大個頭咧，同佢可以放鬆翻，沿住個脊骨中間啲位置咧，放鬆佢嘅腰嘅骨頭兩旁嘅軟組織。呢個咧可以落到去我哋底骨個位置嚇。咁腰椎好多時都係呢個弧度上面啦。咁我哋可以做到去胸椎下胸椎嘅位置都冇問題嘅。做完直線可以做兩旁，沿住盤骨。兩邊先整體同佢放鬆下肌肉，等佢熱咗身先，係啦。如果屋企咧有人幫你手去放鬆腰背嘅話咧，係更加理想。完咗呢個步驟咧，我哋可以開始先用最凸嘅凸面咧，先同佢做我哋嘅兩旁嘅腰肌嘅筋膜就可以順住因為我哋中間咧呢個係我哋嘅骨頭嘅位置，我哋叫做脊骨嘅棘突嘅位咁我哋棘突嘅兩旁咧可以上下順住佢嘅脊骨嘅方向上下咁樣推嘅咁大家記得咧，我哋用呢支槍嘅一個原則咧都係無痛治痛啦，所以其實我哋亦都唔需要咧好大力去壓佢最好嘅話咧，其實喺皮膚表面咧加啲按摩膏或者咧一啲嘅按摩油，去令到皮膚嘅阻力減低咧，係更理想咁可以去到我哋腰部側邊咧，呢個叫做腰方肌嘅位置。腰方肌咧大概喺我哋脊骨旁開都有5厘米嘅位置喺度一條嘅肌肉啦。咁呢個肌肉咧，好多時我哋如果個髖關節肌肉唔夠力咧，其實都會有一個代償嘅情況，令到我哋咧兩邊嘅腰方肌咧出現一啲痙攣或者係繃緊嘅情況嘅。OK， 咁我演示咗喺左邊嘅情況，其實右邊都係重複嘅啫。咁做完呢個順住肌肉紋咧，我哋可以亦都係用最凸嘅位啦，係啦，咁打直做啦。打直做咧，記得呢個係一個我哋叫做咧分筋嘅動作咁喺最脊骨棘突旁開少少1厘米嘅位置可以開始做嘅，係啦，稍為有少少按壓，用少少力，係啦，推開肌肉紋，係啦，慢慢又移多1厘米，係啦，咁我哋慢慢上下順住肌肉紋。好似將佢切割開咁樣，係啦，咁慢慢再褪1厘米，又再做，咁有陣時你會發現下邊咧做嘅過程裏面咧有啲結節嘅感覺咧唔係好順喎，咁樣即係呢個位咁樣做嘅時候咧有少少結節都可以咧喺個位置做多少少放鬆個位置，咁去到再開少少都仲可以啦，去到肋骨呢啲位咧尤其是肋骨底呢啲位置咧，可以多推下，咁就令到嗰個腰方肌咧更加放開放鬆。好啦，我哋咧之後可以用尖尖嘅位啦、尖尖嘅位啦、尖尖嘅位啦，都可以咁呢個譬如我用最尖嘅位咧，喺棘突旁開1寸嘅位置，係啦，可以咁樣做一啲震動，咁可以講嚟講咧，下邊咧就係我哋一啲嘅脊骨嘅小關節，小關節，如果有啲人咧有小關節嘅退化，或者小關節嘅我哋叫做紊亂嘅情況咧，撳落個小關節都會有啲痛楚出現，咁呢個咧就集中喺我哋小關節啦。如果你發現譬如肌肉上邊
有啲位佢都會有啲擊痛點，或者我哋有啲我哋叫做啲反射點啊咁樣，咁你可以咧都係用個尖尖位同佢做啲放鬆你覺得嗰個位面積大啲嘅，可以用呢個扁平啲嘅位置做都可以，比較大面積少少嘅，比較集中啲。係啦，以上咧就係關於用 RS Blade 去幫人哋放鬆背脊肌肉嘅示範。